走咗啦！呢我覺得係雪糕波。我哋今日咧就嚟緊呢一個 Penderosa Steakhouse。頭有屎屎啫喺度，大家聽到佢講乜嘢？咁樣就係講頭有屎啊！呢間餐廳有屎。佢啲頭屎上面咧，跟住食嘢，跟風去啊，上去啊！頭屎上面差唔多。好嗱，我哋依家我哋周圍環境，呢個係笑極都笑唔停嘅，見到人哋個頭有屎。呢個就係屙屎。呢個就係平時唔笑都變咗笑，見到狗屎係好開心。爆啊！哎呀，講菠蘿，而家見到菠蘿啱選過睇菠蘿屎，但係鮮花實在有分上係仲未出現㗎。你唔覺得佢上面咁樣？你唔覺得上面好似朱古力片咩一片片咁啊？我唔覺喎，唔覺喎。啊！喂，不如我哋試下影下自己條脷喺度反啦。你反啦。然後你偷入去嘅，唔得啊！我整唔到。跟住點啊？我只係可以喺入邊嘅整㗎咋。啊 ，OK， 好搞笑喎！你喺我前面，但係我唔睇你，我睇佢。妖黨後屎仲未翻。我翻嘅時候我就話俾你聽。我冇咁耐時間喎。係咩？嗱，好，到你試下啦。點樣啊？反你咯。反你啊？你咬住嘅，點解用兩隻咬住嘅？我都可以咁樣。我可以喎。我整唔到啊。係咁，你試下。反你啊！玩咩啊？咁樣啊！上次嗰個咧，上次去咩啊？邊啲就 lock 嗰個。唔得。你得唔得？你得唔得？你好似應該唔得㗎。個屎翻嚟咩？哇！菠蘿頭啊！交換而家翻嚟。唔係，你真係㗎？彈開咗啊！你條咁彈開咗，哎呀！一朵鮮花已經離開啦。